未啊？喂，你喺邊啊？我而家去到水庫嗰邊啊。水庫？你點行㗎？我睇地圖以為近啲喎。梗唔係啦。喂，咁搞法，天黑都未到喎。喂，或者你翻屋企先，下年再嚟過啦，好嘛？係啊。唔好啦，新聞話咧，今年個流星暴咧比普通嗰啲流星雨咧犀利好多㗎。40年先一次，今次唔一齊睇嘅話咧，我驚以後冇機會啊。等埋我啦，我冇問題㗎。好啦，等你啦。喂，阿 Fred 咧成個文弱書生咁嘅喎，唔係有啲咩事啊嘛？嚟唔嚟到㗎？佢有電話㗎嘛，有咩事自己識報警㗎啦。喂，遲到仲笑口噬噬，唔好意思啊，要大家等咁耐。最緊要有命入嚟啫。不過見你面青青咁，怕你冇命翻出去喎。你啊，我都面青青啊。喂，你唔係肚餓咩？仲唔快啲食嘢？喂，開心食嘅。見面。哇，嚟料啊！哇！好靚啊！好多啊！大粒嘅喂！哇！好靚啊！喂，睇嗰邊。嗰度見到啊！真係好靚啊！估唔到啲流星雨咁犀利啊！如果唔係阿 Fred 話俾我哋知，我哋可能一世都唔會知啊！可惜咧，越靚嘅嘢就越短暫。睇完今次，怕且都冇下一次啦。不過咧，我哋至少一齊睇過一次，我永遠都唔會忘記今日，呢世都唔會。你未講到生離死別咁先啦。喂，你話幾時再流星暴啊？40年之後。40年之後，我哋都係60幾歲啫，仲可以入嚟睇翻喎。陪你去看流星雨落在這地球上。喂，成10年前嘅歌撈翻出嚟唱，觸景生情啊！喂，唔係喎，而家我哋4男就1女，成單嘢都幾流星花園啦。唔係啊嘛，你哋幾個邊個似 F4 先嚇？邊個？文青好明顯我係花澤類啦。咁係咪林志玲？女神啊！佢先係女神啊！我直頭係梁詠琪。我係慈雲山杜德偉，你咪唔識係嘛？這顆心正在跳動，不再覺冰凍，決定要一起衝。於這空間裏盡情發夢，暫時忘掉傷痛，就算短短1秒鐘，遺忘背包的輕重，全情投入再撐下去，哪怕再多刀鋒。你諗清楚啦，真係紋個 logo 上身，你唔驚你阿哥知啊？嗯。你又唔係對 band 嘅一份子，係朋友啫，咁都紋個 logo？其實同大家做到朋友，偶然出嚟 jam 下歌，我知足㗎啦。自己知自己試，自己未夠 level，唔通真係可以同你夾到 band 咩？又係 friend 又係 fans 都 OK 嘅，咁我真係紋㗎咯喎。嗯，我怕會忘記呢段日子，所以想留個紀念。做咩？你做咩啊？咩做咩啊？點解你今日怪怪地咁，講埋啲嘢又怪怪地咁？你有絕症啊？唔係啊。你阿哥叫咗你唔好理佢啦，你咁樣唔得㗎。好似個紋身咁，紋係你自己嘅事，你完全有權決定㗎。你明唔明啊？唔通你咁樣一世咩？今日審理案件編號 DCCC 906779 2016，主案官
本案被告葉兆康涉嫌於2016年3月19日晚上8時10分，於深水埗桂林街後巷襲擊及搶劫當事人何德廣。根據香港法例第212章侵害人身罪條例第19條，被控傷人或對他人身體加以嚴重傷害；第210章盜竊罪條例第10條，被控搶劫罪。喺案發前，你係咪喺日進茶餐廳親眼見到被告同受害人有爭執啊？係，好清楚。咁喺案發現場，你係咪再一次見到被告打傷受害人呢？係。法官大人，我冇其他問題啦。證人，你同受害人嘅關係係朋友？係。你亦都見到你個好朋友同被告喺案發前喺茶餐廳鬧咗交嘅。冇錯。所以你直覺覺得被告就會傷害你個好朋友？唔係啊，我係親眼見到㗎。你冇偏私？我好肯定自己見到被告襲擊受害人嘅，而當時我亦都攞咗個散紙包掟過去，而事後警方亦都喺現場揾到個散紙包，證明我講嘅嘢全部都係事實。Good， 我信嘅，我相信你一定見到疑兇犯案經過，只不過你真係冇睇錯。你肯定個疑兇就係被告？我睇得好清楚。法官大人，我幾張案發現場嘅相片需要呈堂。當時嘅環境係咪咁？係。真係？你肯定？我肯定。案發現場喺條好黑嘅後巷，案發時間喺晚上，當時唯一嘅光源就係嗰啲街燈啦。你真係睇清楚？係。你肯定冇睇錯，甚至1% 睇錯機會都冇。證人，你要明白，我唔係質疑你出庭作證，講出真相，維護公義嘅目的。我只係想你明確指出，由1到100，你有幾多%肯定當時嗰個就係被告咧？100%。100%，即係你肯定係真㗎。OK。咁如果我話俾你聽，當時現場嘅街燈全部都係壞晒。點解當時你身處20尺以外嘅距離，可以毫無懷疑咁肯定個疑兇就係我當事人？根據你嘅口供，你話疑兇係5尺9寸高，身穿住深灰色嘅外套，但係我當事人當晚着住嘅係卡其色嘅外套。控方一直指出，因為燈光問題，所以將卡其色睇成為深灰色。調翻轉嚟講，因為燈光問題，點解唔會影響到證人你辨認疑兇嘅樣貌咧？證人，你唔覺得你供詞係充滿住矛盾嘅咩？好明顯，因為你一早已經認定咗疑兇就係當事人，所以無論當時嘅環境係點樣都好，你都100%肯定咁話俾人聽嗰個就係佢。你口聲聲話你冇偏頗，呢啲都係假話，所以你嘅供詞係唔可信嘅。阿爺，你一嚟就錯到佢哋個證人散晒，有你幫我打官司，我實冇事。唔好咁快開心住。你同警方落咗份口供，你話案發當晚晚上8點鐘，你同何德廣喺餐廳爭執完之後，你就翻咗屋企。但係當晚10點鐘，你喺深水埗俾人影咗塊相，即係話你口供係充滿住疑點。咁我依家可以點做啊？只要你解釋到點解案發當晚需要2小時之後先至開車走，咁就可以反駁到控方。我喺嗰頭行街，行下。OK 啦，你就咁同法官講啦。你有心理準備，到時控方必定捉住你講大話呢個 point 嚟質你。咁點算啊？自辯啦，同法官講出真相，攞翻啲印象分，對你有好處嘅。一定要講啊！係真相唔怕講㗎。咁我知點做啊？出庭嗰日講出真相係咁多。好彩今次有你幫我嘅。點做？咁我走先。再見。拜拜，拜拜。Hugo，而家控方證明嘅證供有疑點，我哋贏面已經好高。喺咁嘅情況，我哋唔係應該叫個客選擇唔自辯嘅咩？你咁咪叫做教我點樣打官司啊？唔係 ，sorry。喂，中邦啊，你有冇諗 Sir 俾我哋個分數筆記啊？係嗰份啊，我可唔可以陣間過嚟你度拎啊？好，唔該晒你，
拜拜。哥，唔阻你溫書啊？哥啊，我睇報紙咧，姑丈俾人告，仲好似你律師樓幫佢辯護。係啊，佢嚟揾我咪接咗佢單 case 咯。姑丈嚟嘅喎，你唔嬲佢啦？佢對我哋做嘅嘢好似案底咁，洗極都洗唔甩嘅。咁你仲幫佢？你係咪有咩打算啊？你以為我會做啲乜嘢？而家啲人炒樓炒股票都唔會想報仇咁老土啦，更何況我律師，我嘅責任就幫我客人打贏官司，贏到佢自己都驚。搞掂！哇！你做義工咧都做咗咁勤力，嚟啊！我私人醒你，幫你按摩。係好姊妹嘅，醒多兩嘢。廿嘢又點話咧？咦？你啊，你做乜唔話俾我知？我租嗰間屋嘅業主係 Patrick 啊？哎呀，有乜所謂啫？你租樓住，使乜知邊個係業主啫？知啊，梗係冇所謂啦。唔知啊，反而會俾人誤會啊，以為我哋真係有啲咩唔見得光啊！乜你有啲咩唔見得光，驚人知㗎？係啲咩啊？八卦。哦，我唔八卦會幫你揾屋租，我唔八卦會幫 Patrick 啊瞞住你嚟幫你嚇。我八卦都係為咗邊個啊？你話啦，係為咗邊個先？係啦，錫晒你啦，好唔好，姊妹嚇？唉，如果你係我老公就好啦，我一定唔捨得離開你嘅。誒，左邊大力啲。唔好意思喎，你已經遲咗啦，下次請早啦。不過話時話，我有個好人先介紹俾你。Patrick 幾好啊，死咗老婆，咁耐以嚟都冇揾過第二個女人。仲有啊，你哋仲要係青梅竹馬喎。係啊，唔好玩啦，我哋冇嘢噶。右邊啦，唔該。你唔好睇小咧八卦嘅力量。你話 Hugo 誤會你出邊有第三者 ，Patrick 想幫你，又叫我瞞住你。你話我估唔估到你哋有啲咩啦？係啊，咩都好啦。我同阿賢啊，未辦好離婚手續，而家我冇心情，亦都唔想咁快諗其他嘢住。哎，順手揼下個背脊。阿嫂，咁啱嚟呢頭嘅你。我揾同學拎筆記啊，睇窗簾。早排屋企水浸埋塊幅白烈簾，咁我諗住嚟買翻幅紅色嘅，咁嚟到諗下就諗住買幅綠色嘅，襯翻屋企種嗰啲植物啊嘛。點知佢話冇貨喎。你想要邊款啊？呢款綠色嘅木百葉簾咧，我見過，你要喺大鋪度揾。咁啊，都唔急嘅。點啊？你食咗飯未啊？同你食飯啊嘛？唔使啦，我唔肚餓。你個樣咁牛嘅，又俾阿哥鬧啊？啊！你知唔知道咧？最近姑丈俾人告，阿哥仲幫佢打官司。你阿哥同佢好少聯絡噶喎，而且佢以前咁樣對你哋，你哥冇理由會肯幫佢手㗎。你都覺得奇怪咧？你唔使咁擔心㗎，律師樓打開門做生意㗎嘛，或者佢唔知唔得咧，應該冇事嘅。你啱嘅。點啊？真係冇時間，我飲杯嘢得唔得？方，Patrick 咁夜嘅，揾我啊？哦，揾 Rebecca。上次間屋水喉壞咗，搞到啲嘢濕晒，我諗住買翻啲日用品俾佢啫嘛。啊 ，Rebecca 咧？佢走咗啦。呢啲嘢你擺低啦，我都啱用，我買個俾佢咪得咯。哦。講笑咋？佢頭先話咧去買啲嘢，可能就買呢啲嘢，不如你送上去屋企啦，佢會多謝你㗎。咁我就先嚇。拜拜。拜拜。咦？喺度做咩啊？冇啊，我係呢度業主，係睇下間屋有乜咁出奇啫。係咧，阿 Rebecca 有冇過咗嚟？冇。做咩咁緊張咧？裏邊有啲嘢唔俾得我睇嘅。睇咩啊？你好想睇到啲你好想睇到嘅嘢咩？嗰個有婦之夫啊！女仔人家嘅屋企係唔可以隨便俾男人入㗎。誒，你唔係好想知道嗰個有夫之婦嘅嘢嘅咩？係就跟我嚟啦。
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？誒，你唔好睇少呢碟嘢啊！佢係用咧瀨尿蝦柴肉啦，再用忌廉奶同蛋白咧慢火炒完成嘅。跟住啲蝦頭又唔會嘥過，用嚟椒鹽可以拌碟咧，又或者可以送酒啊，簡直係一餸兩食，雙重享受。淨係睇你食都幾得意喎，好似食神掌身咁啊！你辛苦嗎？做咩嚟？你知唔知啊？一般人咧8個鐘做嘢，8個鐘瞓覺，2個鐘翻工放工，2個鐘用嚟食3餐個，成班啲 click clack 臨審嘢啊，加埋一日嘆世界時間咧，都唔知夠唔夠2個鐘。不過你諗下，如果你將食嘢嘅時間變成享受嘅，一日咧嘆世界時間咧又唔夠2個鐘變4個鐘喎，多成倍啊！人生咪幸福好多先。講完啦嚇。頭先你話抌完垃圾先至講，跟手話肚餓要食嘢先至講。咁而家連你點解咁為食嘅幸福論我都聽埋啦。咁你應該講得你要講嘅嘢未啊？你知道啲乜嘢？我知道啲咩？啲豉椒橙子好新鮮，試下好正。你話知 Rebecca 嘅嘢㗎，你咪扮失憶啊？嗰個有夫之婦，啲豬粉湯好足料，快啲試下。喂，嗱希莉，我懷疑你喺度呃飲呃食，呃我時間陪你食飯，欺詐罪最高嘅刑期係判監14年啊！我喺你身邊啊，都唔知14年啦，到而家仲未放監啊，仲博講。你表現唔好，繼續加冇得上訴。唔好講呢啲，唔好講呢啲。食豬手油淋淋，入口即溶，好正。唔食啦，我冇心機啊！佢上次嗰堂木嘅百葉簾咧就浸濕咗，而家咧揾緊堂新嘅，不過未揾到啱心水嘅喎。百葉簾木色㗎嘛？嗯哼。你唔早啲講，而家鋪頭閂咗門啦。你定啲嚟啦，我咧就識得個相熟嘅，聽日帶你去。好。申請你假釋，等你早啲放假。誒唔使啦，我驚我走咗嘅話，你到時揦手唔成世，我咪又要翻嚟救網，算吧啦，我認命㗎啦。我就要呢隻啦。好嘅，多謝晒。Haley，喂，你過到嚟都唔單聲嘅？我帶我姐夫嚟幫襯啫嘛。姐夫就係自己人啦，冇問題，打個8折俾你。誒，俾個8折佢。知道老細。都係唔好啦，我自己跟翻。唔該晒。你客氣啦。原來呢間鋪頭你男朋友開嘅。普通男性朋友啊 ，OK。上埋屋企都係普通朋友。Haley，我啱啱都想揾你㗎啦。我 friend 咧介紹我北角有間餐廳啲生蠔咧好鬼死正啊，好想食啊！想啊，幾時去啊？幾時去？聽晚我得閒喎。姐夫，一齊啊！唔好意思啦，我對啲唔熟嘅嘢冇咩興趣。咁下次啦。哇，見到流口水啊！我 book 台㗎咯喎嚇。聽晚我 OK 啊，不過你後朝上庭喎，使唔使準備下先啊？哎呀，上庭啲嘢使乜準備㗎？只要我繼續一口咬定咧，喺嗰個死人葉兆康幫我咁就得㗎啦。佢死硬㗎啦，因為追我數追得咁過癮㗎啦。都話唔俾送我翻嚟㗎啦，我走啦。時間啫。拜拜，再見啦，翻啦。做咩你鬼鬼祟祟咁，裏邊收埋啲男人嘢，唔見得人㗎？你啊送我翻嚟啊，都為咗及女啫嘛，你好見得人咩？我話你係為你好咋，你睇下你識埋啲咩人啊？嗰個何德港啊，為咗避債就屈個債主，嗰個葉兆康做佢債主係真係唔好彩啦。所以我覺得呢單 case 咧係有冤情嘅。邊個葉兆康啊？係咪阿賢幫佢做辯護嗰個啊？你又知嘅？佢係阿賢嘅姑丈啊！頭先你話佢俾人屈嘅係咪真㗎？呢單 case 唔係我跟嘅，我唔敢亂講。但我聽過嗰個受害人講嘅嘢，只係唔信得過咯。話晒都係親戚一場，如果明知道佢俾人冤枉，咁我冇理由唔出聲嘅。你老公咁唔係你前夫咁本事咧，唔會咁容易俾人坐得入佢 client 嘅。希望係咁咯。呢個咩嚟㗎？哦，上次咧我咪整爛咗你部抽濕機嘅，我買翻部賠翻俾你。唉，我都話唔使咯，小意思啫嘛。係啊，都係唔好意思噶嘛，我幫你搬入去啊。誒，等我嚟。你唔知女仔人家屋企咧係唔可以咁隨便俾男人入嘅咩 ？OK， 你叻嚇，咁我走先啦嚇。
咁我都翻屋企啦。入嚟坐啦，你唔係話幫我搬嘅咩？你唔係話唔方便嘅咩？我係話男人啫嘛，你係男人咩？隨便坐。哇！呢餐具好靚啊，七彩嘅。食嘢咧係一種享受嚟㗎，所有可以令我喺食嘢嘅時候好好咁享受嘅咧，我都唔會慳。哇！小心啲。好犀利啊！邊個幫你砌㗎？點解你覺得有人幫我砌嘅？係咪因為我姐夫話我屋企收埋咗個有婦之夫咧？佢冇咁講啊！佢淨係話你同個有婦之夫來往啫嘛。不過佢咁樣講都係關心你，佢唔係特登寫嚟講你㗎。我知啊，佢仲成日都話應承過我家姐幫佢照顧我，咁我而家咪俾啲嘢佢照顧咯。哦，所以頭先就係都唔俾佢入嚟，你係特登咧搞到佢擔心你。其實本身咧我都冇諗住唔俾佢入嚟㗎，不過頭先見到佢咁八卦，想八我啲嘢，咁我就偏偏俾佢入嚟，等佢囉囉攣都好。如果佢知道你係為咗咁樣唔俾佢入嚟啊，佢一定激死嘅。有佢咯。早晨，先生。早晨，咁早起身溫書啦？上網啫。做咩？你想幫間房換窗簾咩？唔係啊，幫人睇嘅咋。其實咧，我係幫阿嫂睇嘅。早排咧，佢屋企水浸啊，咁佢想換呢一款白葉簾，但係買唔到。咁我幫佢睇下邊個代理商。我翻工啦。阿 Lee 啊，今日唔使煮個飯。哥。你係咪今日上庭打姑丈嗰單官司啊？你不嬲好少對案件有興趣㗎，咩事啊？其實我哋都好耐冇理過姑丈啦，都咁多年，以前嘅嘢係咪唔好再提啊？我有分數啊！案發當晚，你話你大約8點鐘離開茶餐廳，之後就揸車翻屋企。但係點解晚上嘅10點05分，你會喺深水埗附近俾人影到快相嘅？如果你係講真話嘅話，你點用2個鐘頭先揸到個車走啊？我行錯路咯，我喺深水埗兜嚟兜去都揾唔到路走，原來咁啊兜咗2個鐘喎！你講大話！警方事後喺案發現場隔離街嗰個停車場查到你出車記錄，時間係晚上嘅9點45分，仲係用你嘅個人八達通嚟俾錢嘅。你根本就有預謀去後巷度襲擊事主。可能我記錯咗啦，我講話兜錯路咧，係講我個人啊，我兜嚟兜去都揾唔翻我停車嗰個停車場啊！行咗成2個鐘頭街啊？哦，唔係，我喺中間嗰段時間咧。行到攰啊，停低過㗎。我記得喺間糖水鋪嗰度食過啲嘢，然後先至繼續揾嘅。你真係記得係糖水鋪？應該係。你知唔知嗰度附近幾條街只係得1間嘅糖水鋪？喺案發當日，有食客喺嗰度食咗糖水，懷疑食物中毒，間鋪頭全日閂門嚟清潔啊！你點可能幫襯到糖水鋪啊？可能我記錯咯。喂，你係咪幫我㗎？你睇住個主控官問到我口啞啞，你都唔出聲。我已經幫咗你啦，我同你講過，叫你講出真相。如果你有咁做嘅話，今日嘅事係唔會發生嘅。咁即係點啫？你話只要我係無辜嘅，就一定冇事㗎嘛？係只要我證明到你係無辜，咁就係。但係而家你嘅口供係證明你自己有問題。作為你嘅辯護律師，我唔可能反駁你嘅口供㗎。咁樣我好難做嘅喎。唔係咁嚴重係嘛？襲擊造成身體傷害，最高判入獄3年，就係咁嚴重啦。咁點啊？嗱，賢，你一定有辦法救我嘅，我唔可以坐監㗎。辦法唔係冇嘅，除非揾到實質嘅證據證明你當時係唔在場啊。咁即係要揾人證啊？我諗可唔可以唔講啊？可以，其實你唔一定輸㗎。就算輸，我會盡力幫你求情。初犯應該唔使判3年嘅，應該年零就可以㗎啦。嗰日我食完飯，我走咗過隔離街幫襯101啊。
就係咁啫嘛？點解唔早啲同我哋講啊？呢啲嘢大家男人知咪算咯，邊度講得出口啫？冇嘢緊要得過打贏呢場官司。如果有人證明到你案發嘅時候，你喺101入邊，咁你就係無辜噶啦。咁你講翻啲資料俾我哋知，等我哋可以揾翻個鳳姐出嚟幫你做證人。我覺嗱，話時話呢單嘢千祈唔可以俾你姑姐知啊！呢啲咁細嘅法庭新聞，報紙未必會登，姑姐未必會知噶。咁又係，佢而家喺深圳湊住個外孫，冇人講，佢根本就唔會知。只要你講嘅係真相，我一定可以幫你打得甩呢場官司。咁你講清楚，當日你去揾101嘅細節俾我哋知。不過我食完飯就出咗去，咁行過隔離街。葉生講嘅應該就係呢棟大廈。不過如果要揾啲姐姐仔嚟做證人，佢哋未必肯合作。一個唔得咪10個咯，10個唔得，我就問晒成棟大廈，我就唔想揾咁多個證人出嚟。睇呢個應該未試過啦，但係上去見識下。Anyway， 揾到證人之後，即刻向法庭申請做補充證人。我知點做。其實咧，我係幫阿嫂睇嘅。早排咧，佢屋企水浸啊，咁佢想換呢款白葉簾，但係買唔到。Hugo，好似係呢間。哥哥仔，你梳褲啊？唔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嚟揾人嘅。我啊，梗係知你嚟揾人啦，唔通啊嚟揾吉咩？啊，睇你副 body 都幾紮實喎。不如我哋嚟做正經嘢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。喂，我都係做正經嘢嘅喎 ，SM 我要加錢㗎。插工。邊個？阿葉生講嘅應該就係呢間。老細一齊啊！我哋係一齊嘅，我哋想。我要加錢㗎噃。雖然我哋係想揾你幫手，但係咁樣俾錢咧係犯法嘅。哥哥仔，你唔好以為我着得衫少就見識少啊！一流呀，唔犯法嘅。你唔俾錢就犯法，唔好諗住拋窒我食霸王雞啊！夠啦，我哋律師。我問咗阿哥之後再覆返你。得。拜拜。哥，邊個嚟㗎？姑姐係大陸帶翻嚟嘅。原來阿嫂打我俾佢，佢話姑丈咧係俾人屈嘅，佢想知道咧姑丈單案審成點。Rebecca 同姑姐傾過你。咁阿嫂同姑姐熟啲啊嘛，以前你鄉下有啲咩事咧，都係阿嫂代你同啲親戚聯絡嘅。使唔使覆返姑姐？你唔講，我講都得㗎。唔使。單案啲嘢我會搞噶啦。我本人諗住換自己啲窗簾嘅，但買完之後發覺唔係太中意，嫌佢啲顏色太淺啦。我睇下啱我哋間房。如果你唔啱嘅，到時你俾邊個俾邊個啦。我放你間房。姑姐，我係阿賢啊。嗨，揾我有事啊？有啦，拎上嚟俾你。入嚟先講。裝好啦，估唔到咁啱位喎。有你咁巧啊！大家都知 Rebecca 要買百葉簾。其實我都仲係心大心細嘅，唔知買木色好定綠色好。本來我仲諗住買多2盆花翻嚟襯下先，再作決定嘅。唔間屋你住嘅，最緊要都係你自己睇得順眼。我都係唔阻你哋啦，我仲有嘢做，我走先啦。再約個食飯啦。啊，好啊，電話聯絡啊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唔好意思啊，冇話聲你聽就走上嚟，搞到你咁尷尬。唔關你事。其實幅百葉簾咧係阿哥買嘅，佢借啲意叫我拎上嚟嘅。唔緊要喎，係我冇問你就拎上嚟，
啱用先用啦。大個咗喎，大個咗，有冇大隻到啊？大隻啲咧，啲女仔先中意嘅。係咩？啊，係咧，姑姐有冇打電話俾你啊？有啊，阿哥咧話單案冇乜嘢，唔使覆佢。不過咧，我做咩啊？有嘢擔心？我唔知點解，阿哥今次好冇嘢咁，反而唔似平時嘅佢。唔好意思啊，遲咗。唔緊要，係我早到啫。咖啡啊，唔該。好啊。係咧，約我出嚟咩事啊？阿黃上我嗰度，我想多謝你覆8·2臉。近排幾好嘛？聽阿雲講，你屋企早排水浸啊嘛？小問題嚟啫，有心。今次約你出嚟，主要有一件事想問你。同姑丈單案有關嘅。我聽希妮講話，你姑丈今次係俾人屈佢打傷人嘅。係咩？係咪都唔緊要啊？反正我唔會輸嘅。呢次你真係真心幫佢嘅。你應該知，我一向要求自己只可以贏。但係佢係你個姑丈，係你最憎嘅人喎。無論佢係邊一個喺我手上面嘅 case， 我係唔會輸。我同你咁多年，我知你心入邊一定係有嘢諗緊。如果你係了解我，你應該知道我決定咗嘅嘢，我一定會做到底嘅。嬲一個人咁耐，你唔覺得攰嘅咩？中意一個人咪仲攰？無論對佢付出幾多，到最後都可能一無所有。我而家只係做翻我覺得應該做嘅事啫。我要講嘅嘢已經講晒，你聽唔入耳我都冇辦法，唔好意思，阻咗你咁多時間。我都約咗人啦，我唔陪得你食飯，走先。阿 Lia，我而家去圖書館啊，就唔使煮我飯啦。哦，唔該你。你去邊度？去圖書館溫書咯。去少日咯。今日姑丈帶我最後一堂，我想你嚟埋聽審。點解我要去啊？我想你親眼睇住我點樣贏呢單官司。哦。為咗證明我當事人喺案發時間根本唔可能喺案發現場嗰度出現，我哋辯方要求4位證人出庭作供。證人，法庭入邊請保持你嘅衣着莊重。哎呀，路多咗添，我盡量改啦吓。證人，請問你做咩職業㗎1樓1啊。可唔可以同大家講清楚啲啦？阿生，你冇嘢啊嘛，咁都聽唔明啊？做雞啊！唔該晒。你工作地點係桂林街151號2樓 C2，亦即係本案案發現場嘅隔離街。咁證人記唔記得響2016年3月19日晚上8時30分，你做緊乜嘢㗎？咪接完個客飲啖茶食個包咯。跟住咧？之後咪有條友仔嚟撳鐘咯。你認唔認到佢樣？佢係咪喺法庭上面啊？咧，咪就係佢咯。請法庭記錄，證人所指嘅就係我當事人葉兆康。證人，點解你咁記得佢咧？呢條友仔我認得佢。嗰日咧，我一打開門就同佢講，我搞一次咧就收500嘅。點知佢咧由頭望到我落腳趾尾，話我咩啊？我值個300喎，佢都暈吉嘅。見到個衰樣啊，我梗係認住佢啦，下次仲做佢生意喎。法官大人，我仲有3位證人出庭作供，佢哋都係桂林街151號嘅性工作者，佢哋全部當晚都同被告係有接觸過。事發當晚，你有冇見過本案被告啊？有，佢入嚟同我講價唔啱，咪走咗咯。點解對佢咁有印象咧？佢走咗我就唔見一條底褲，我知一定係佢偷㗎。蘇靜，
我梗係記得佢啦，一路同我講價，一路喺度摸三摸四抽我水，摸完呢度又摸嗰度啊，到最後竟然唔幫襯我喺2016年3月19號晚上9時30分，你做緊乜嘢？我喺度對緊六合彩咯，唔中咪繼續等客咯。啱啱佢就嚟啦，你咁肯定就係被告？梗係認得佢啦。佢咁 cheap，個禮拜嚟啊，都要我減價㗎，250蚊啊，至平係佢㗎啦。哎呀，會唔會傳翻出去㗎？俾其他客知道我收佢咁平，就唔好咯。照你咁講，被告就係喺9時30分到9時45分呢段時間裏面，就係留咗喺你個單位裏面啦。咁上下咯。以上4位證人嘅證供同埋時間證明，被告喺晚上8時30分至到晚上9時45分呢段時間裏面，都喺大廈入邊嗰度流連，亦即係話佢根本冇時間去襲擊受害人。你點做嘢㗎？我幫你打一場官司咯，你而家冇事㗎啦，仲唔夠？我話咗唔可以俾你姑姐知㗎嘛，做咩佢會落嚟聽審㗎？佢要關心你，我阻唔到㗎。你個死佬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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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頭又叫我翻鄉下睇住個孫，嗰頭你又翻香港去滾。我嗰晚飲大咗2杯，一時心火盛啫。飲醉咗先同人講數，你咁中意滾嘛？你去滾死佢！滾死佢！唔好咁啊！嗰啲係牙痛㗎。冇香睇。今次係我唔啱，係我唔着，我保證唔會有下一次㗎啦。爛開啊！所以你污糟邋遢手啊，都唔知有冇惹埋啲咩嘅。我話而家你威啦嚇，巴閉啦，全世界都知你去滾啦。我保證唔會再有下一次㗎啦。我話知你死啊！警告你啊嚇，你唔好翻去掂個孫啊！如果你惹咗啲咩病毒俾佢啊，我唔肯過你啊！老婆，葉生，我呢條數仲未清，我又爭你咩數啊？今次單官司嘅律師費總共10萬蚊。10萬蚊？咁平啊？只係10萬。當年你用10萬蚊買咗我細佬翻嚟，當年因為我撐你10萬而受到你嘅恥辱，我而家淨係要翻嗰10萬蚊，我要翻我嘅尊嚴，還翻你俾我嘅恥辱。今日場戲係咪好精彩啊？點解要咁做啊？點解特登叫姑姐嚟聽審？點解唔可以咁做啊？所有都係佢自己造成嘅喎。係都唔關姑姐事啊！做咩要拉埋佢落水啊？要怪就怪佢自己做咗太多衰嘢，自食其果係佢嘅報應。我知姑丈係唔好，但好多年啦，仲記嚟做乜？你當年仲細，好多嘢你記得唔係好清楚，但我絕對唔會忘記我點解喺佢手上面將你攞翻嚟。我呢一世都唔會忘記佢俾我嘅屈辱。喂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上嚟做咩啊？宏仔，你傻啊？做咩事衝上嚟啊？阻住成車人啊你！姑丈，我要帶翻宏仔走。你黐啊！你阿爸冇錢，我俾咗10萬銀佢，佢養唔掂個仔，我幫佢養。你而家話嚟攞翻就攞翻？喂，細聲啲啦，成車人望住你啊！姑丈，你知阿爸咩事？我哋兩兄弟而家係唔可以分開嘅，錢我會還翻俾你，但係宏仔我一定要攞翻走嘅。荒謬！你咩態度啊？話俾就俾，你有冇當過我係你姑丈啊？姑丈，而家我最親嘅人就係我細佬啦，就當我求下你，你俾翻個細佬我啦。當？咁你即係仲覺得你係啱噶啦？係咁使乜你求我啊？對唔住啊，姑丈，求下你俾翻個細佬我。你睇你而家個衰樣啊！阿雲跟住你有冇盞餓死？我唔俾翻你係為你好嘅咋？你爛啦，唔好阻住成車人啊！求你俾翻宏仔我。你講嚟講去都係講呢一句，你唔煩我擔高個頭望你都覺得攰啦！你爛啦，唔該你唔好煩我啊！求下你，俾翻個細佬。你而家搞乜嘢啊？白蟻仔博同情啊？博我應承啊！
我真金白銀俾錢你老豆噶，你咁想攞翻個細佬，叫你老豆嚟同我講啊！有冇搞錯啊？販賣人口犯法噶喎！當佢拐帶，報警拉佢啦！咩事啊？而家佢老豆賺人錢冇錢養仔，我借錢俾個老豆幫佢照顧埋個仔，我幾時有販賣人口啊？你仲喺度扮嘢，死我啊你！求下你俾翻我細佬我，求下你俾翻我細佬我，求下你俾翻我細佬我。算啦，我哋係親戚嚟噶，俾翻個宏仔佢啦。我報警！算啦，俾翻個細佬你，俾翻個細佬你。宏仔，人就俾翻你啦，記得還錢啊！你放心，10萬蚊我一定還翻俾你嘅，就算我要乞食啊，我都還翻俾你嘅。講得出，做得到。雖然受咗咁多屈辱，但我哋兩兄弟終於喺翻埋一齊，總算對阿爸有個交代。我知阿哥你話我做咗好多嘢，做乜嘢都係為我好，所以一直都好感激你嘅，真㗎。我知你乖，所以想拆散我哋嘅人，我更加唔可以放過。葉少康點樣對我，我就要點樣對佢。欠錢還錢，欠屈辱還屈辱，冇拖冇欠。其實呢幾年我哋過得幾好啊，仲記住以前啲嘢，咪盞自己唔開心。如果阿爸仲喺度嘅，佢一定唔想你咁㗎。我只係做翻我覺得應該做嘅嘢啫。今天你已經失